大家好，歡迎返嚟奇奇怪怪恐怖專欄。咁我照舊都係會揾翻三個唔同嘅故事講翻俾大家聽嘅。好啦，第一個呢就係角頭。咁呢一個呢，就係喺我朋友嗰度聽翻嚟嘅故事嚟嘅。咁就話說有一對男女嘅情侶呢，揸住個車喺個深夜嗰度，喺個高速公路嗰度奔馳啦。咁由於呢其實係長途車嚟嘅，所以呢，就個男仔呢就想去廁所，咁就停咗架車喺個油站嗰度，就話啊，我去個廁所先。跟住落咗架車就去個廁所度行啦。咁過咗幾分鐘之後呢，呢個女仔啦就感受到架車喺度震下震下，輕輕咁樣。咁佢覺得冇乜嘢啦，可能係引擎喺度彈下彈下啫。咁佢有少少驚驚地嘅，咁都開咗個收音機咁樣喺度聽下音樂咁啦。呢個時候呢，突然之間呢架車嘅晃動幅度呢，就慢慢咁越變越大，越變越大。咁佢梗係嚇親啦，咁覺得咩料啊？咁佢又覺得即係又唔夠膽落車睇喎。咁佢諗住啊，開大聲啲個收音機，咁就當冇事發生啦，等佢條仔返嚟啦。跟住呢，佢竟然暈咗，唔知點解，可能係因為驚得滯，或者可能係其他原因啊。然後呢，喺第二日啦，佢瞓醒嘅時候呢，其實已經喺警局嗰度。咁佢梗係唔知咩事啦，咁佢就問個警察，個警察先至答佢，原來佢個男朋友琴日呢就死咗啦。咁佢就話咧，原來喺佢去廁所嘅時候呢，就已經殺咗有個人衝入佢個廁所度殺咗佢個仔，跟住就揸住咗割咗佢個頭落嚟，揸住咗佢個人頭喺架車上邊，一直喺度跳舞，一直喺度震。好彩佢冇出到去睇到底發生咩事。咁第二個故事呢，就係有關於橄欖油嘅故事嚟嘅。咁話說呢，啱啱返大學嘅時候啦，因為自己一個搬咗出去住啦，咁其實每一日都要學自己點樣去煮飯啊嗰啲嘢。但係呢，過咗一兩年之後呢，就開始慢慢咁懶啦，就覺得唉，煮咩啊，出去買外賣算啦。咁啊，當中呢，當然去最就近嗰啲便利店入邊買一啲微波嗰啲食品，即係好似波仔啊嗰啲 friend 咁樣買翻嚟食啦。咁去到如是者啦，去到大學4年級嘅時候呢，咁突然之間就覺得，唉，不如自己煮下嘢食啦，即係都想健康啲咁樣啦。咁好啦，咁我就將喺我啱啱搬入嚟呢個地方嗰度住嘅買咗一支橄欖油啦，就攞出嚟啦。咁我倒入去嗰個平底鑊嘅時候呢，因為可能其實都放太耐啦，佢個橄欖油，所以佢都係結結地，同埋嗰啲油嘅顏色由本身嘅黃綠色啊，變咗就好深沉嘅茶色啊。咁我嗰陣時係心諗啊，其實都正常嘅，放咗4年都氧化晒啦，是但啦，即係煮熟咗都係可以攞嚟食嘅啫，應該咁啊繼續用啦。咁喺就嚟畢業，如是者喺度一直都 keep 住煮嘢啦。咁喺就嚟畢業嗰幾日呢，咁嗰樽油其實都差唔多用完啦。咁呢，我就將佢傾斜到差唔多45度角啦。咁其實佢都留得好少噶啦，卡下咁樣噶啦。咁佢一滴落嚟嘅時候呢，喺某一日就發現佢啲油裏邊滲咗啲渣喺度。咁我就諗啊，會唔會係啲咩污糟嘢啊喺入邊啊？咁喺嗰幾日煮嘢食嘅時候，其實都一直有呢啲咁嘅一粒粒嗰啲唔知咩喺入邊啦。咁我覺得，喂，大佬真係好污糟喎。咁我諗住打開嚟睇下啦。結果呢，喺嗰一個瞬間，我睇到個罐入邊數目有成百幾隻大大細細唔同嘅呢個曱甴喺裏邊，而且裏邊仲有一半嘅曱甴係仲未死嘅，喺個罐入邊爬嚟爬去。喺呢4年裏邊，呢個橄欖油嘅罐已經原來係曱甴嘅巢，同啲油一齊流出嚟嗰啲渣滓，全部都係曱甴嘅屍體同埋嗰啲翅膀嗰啲碎片。哇！嗰陣時我一睇到我血色全無成塊面。當我回想起呢4年每次食呢個爐煮出嚟嘅嘢，其實原來係食緊呢個曱甴精華嘅橄欖油。我而家諗翻起都有啲少少反胃。第三個啦，
就係有關一個我細個聽嘅童話故事啦，就叫獵人。咁呢就話說有一個獵人啦，咁佢就入咗呢個深山入邊，諗住去殺啲野豬啦。咁佢就匿埋咗喺一棵樹後邊等緊隻野豬行過嚟啦。咁突然之間呢，喺正前方啊出現咗隻蜘蛛咁樣啦。咁佢再留心睇一睇呢，其實呢，就隔離有一隻青蛙呢，就一嘢跳埋去將隻蜘蛛一嘢食咗落肚啦。咁嗰隻青蛙諗住走嘅時候呢，就有條蛇突然間喺個窿嗰度鼠出嚟，就食鬼埋隻青蛙。咁當呢條蛇諗住蛇走嘅時候呢，突然之間呢，獵人想獵嗰隻大野豬就出嚟啦，就衝出嚟，跟住就咬死咗呢條蛇啦。咁呢個獵人呢，就有諗緊，我想殺嗰隻野豬，啱啱好出嚟啦，咁就諗住將一槍打落隻野豬個頭度啦。咁佢諗住射佢嘅時候呢，就諗起啦，如果青蛙食咗蜘蛛，蛇又食咗青蛙，野豬就食咗蛇，咁如果佢開槍打死嗰隻豬，咁之後會有啲咩出現呢？會唔會係一個不幸嘅兆頭呢？咁就喺呢個獵人因為一連串嘅巧合而冇去開槍去射呢隻野豬嘅時候呢，就突然之間佢就聽到一個好宏亮嘅笑聲傳徹咗成個森林，就喺度講話：你冇開槍實在太好啦，你真係好彩啊！咁樣啦。以上就係我揾到3個唔同嘅恐怖故事，多謝大家。